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我哋已經進入加東三省嘅第8日啦，仲有3日就要返多倫多啦。今天早上我哋嚟到呢個 Federation City， 我哋先睇下個 City 嘅環境先。不過周圍都係裝修啊，同埋修建啲 building 啊，可能保養期間啊，準備過冬啊，所以喺馬路都好嘈嘅。Federation City 原來追溯喺大約1732年呢，嗰啲法國人士就喺呢度定居。跟住落嚟，啲英國人又喺呢度設立咗軍事營地，並且喺呢度1783年英國個皇室就命名呢個 city 叫 Federation City。原來佢個 City Hall 都好有來頭㗎，佢建於大約1875年到1876年啦，係加拿大帝國風格標誌性嘅建築物嚟㗎。呢一個 City Hall 呢，仲喺1984年俾加拿大政府列入為國家歷史古蹟之一啊！佢又係古蹟，又係當地政府嘅所在地。City Hall 樓高大約係115英尺，以紅磚為外牆。原來佢每到正點都喺度響鐘㗎，好 lucky 啊！俾我哋啱啱撞到咗。大家剛才都睇到啦， City Hall 前邊有個噴泉，噴泉有好多人喺呢度休閒同埋等人嘅地方，又係一個打卡點嚟㗎。現在係星期三早上，呢段時間應該啲人全部已經返晒工啦，所以喺馬路上嘅人係稀稀疏疏。同埋佢哋真係好少人啊，對比喺多倫多一個天一個地。俾我發現原來佢條斑馬線呢係用鵝毛嚟做圖案㗎，好別緻，所以嗱聲影俾大家睇下。去到每一個地方，佢哋都有呢啲牌嚟介紹佢當地嘅情況。我哋嗱聲就嚟到呢度聖 Angel 啦，呢一度又係一個港灣嚟嘅。聖 Angel 係一個歷史悠久嘅海濱小鎮嚟嘅，佢哋擁有18世紀或者19世紀嘅歷史建築物，係加拿大最早嘅海濱度假勝地之一。聽佢哋介紹，每年仲吸引嗰啲富裕嘅遊客喺呢度度假。原來佢呢度有個路軌俾啲大炮呢180度轉彎㗎。唔知依家啲大炮仲窩唔窩呢？我諗佢應該窩㗎。呢個軍事重地啊，3個大炮都係有180度轉彎。哇！對面嗰啲石頭好多海鷗企喺度棲息，唞下先，好攰啊！還是喺度揾食啊？啲居民圍住條圍坡喺度居住啊，真係寫意啊！日日見住個大西洋。喺個岸邊正對面就係呢一個聖 Angel Park 啦，入邊都好大㗎，不過入邊冇晒人。呢度啲單車氣泵啊，同埋工具啊，同多倫多唔同㗎，可能見得少啊。好似呢度啲靚啲咁噃。今日我哋嚟到邊度啊？今日嚟到呢個叫聖 Angel 啊，係蘇格蘭有個聖 Angel， 我哋加拿大都有個聖 Angel， 叫 Blanchard 啊。聖 Angel 都有一個。剛才唔知大家有冇聽到我哋嘅團長喺度解釋呢個聖 Angel 啊？團長今次真係付出好大嘅時間同埋精力嚟我哋今次海洋三省之旅啊，真係收穫不少，非常感恩。聖 Angel 現代史不得不提佢呢一個聖 Angel 嘅海洋科學研究。原來佢喺1908年呢，聯邦政府就喺呢度設有聖 Angel 生物站。
關於佢哋嘅經濟動力，梗係唔少得嘅，就係教育啦、旅遊業啦、藝術業啦、文化遺產為經濟支柱嚟㗎。仲喺1998年，加拿大政府仲評為聖安德魯係指定嘅國家歷史遺址嚟㗎。大家一路行一路睇下佢哋嗰啲屋就知道啦。King Street Pizza 國王街 Pizza 呢度係可以坐嗰啲 cruise 去睇鯨魚㗎，不過佢依家閂咗門。鯨魚出沒嘅地方，哇，幾大個鯨魚頭！嗱，呢個就係鯨魚頭啦，做得都幾真啊！佢全部用鐵嚟做嘅，鋼筋啊，應該係嚟講鋼筋啊！嗱，做埋啲寄生物都喺晒佢上邊。海馬個雕塑都幾靚，做得好逼真，係木嘅噃，摸下先。又係另一種海洋生物海草啊，佢都幾多啊，有種感覺係自由自在㗎。哇！成個海面都好多，啲水仲好清添噃。哦，好，呢邊又係碼頭嚟嘅，不過好少人啊，同埋都冇晒船隻喺度靠岸。Whale watching 又係去睇鯨魚嘅地方，好多時多都係賣門票啊，搭船出去睇鯨魚。應該呢度係最接近鯨魚生長嘅地方嚟㗎啦。沿路嚟呢都見到好多嗰啲旅行車過嚟啊！以前嘅海關大樓。今日由呢個聖安德魯小鎮，真係讓你大開眼界啊！欣賞鎮兩邊嘅古舊嘅18、19世紀嘅啲屋，佢哋啲居民保留啲屋嘅原貌，真係 keep 得好靚，亦都不愧加拿大國家列入佢係歷史文化遺址啊！好啦，今日聖安德魯小鎮就到呢度結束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海洋三省之旅啦！今次之旅真係令到你個人好心曠神怡同埋好安靜，因為周圍都好少人，同埋啲馬路好靜好平啊，唔會好似多倫多咁行到你高高低低。OK， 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